大家好，歡迎收睇 MVP 玩 The Land of Dead Part Two。好啦，我哋琴日就因為有啲事咧，真係唔啱啊！突然間插咗個聲落我啲片度，就搞到咧我要 cut 咗後半段。之後咧，琴日我哋重演翻後半段嘅情節啦。好嚟啦，首先甩起鐵鏟。お兄ちゃん見つけた。何お兄ちゃんやめてお兄ちゃんやめてお兄ちゃんやめてお兄ちゃん。我哋呢個情況下要對住呢個お兄ちゃん講聲いただきます嘅。好啦，お兄ちゃん気持ちですか？お兄ちゃん気持ちですか？讀下佢先，讀下佢先。我讀寫得好徹底喎。好啦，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係 neighbors from 嘅門口。好啦，我哋見識下我哋呢個 neighbor 嘅主人翁，睇下佢個靚仔樣，攤咗喺度唔知想點，所以我知佢死咗。讀下佢先，有血出嘅仲要。哇，歐巴桑，唔係呢個歐巴桑嚟嘅，阿婆嚟嘅，呢個阿嬸嚟嘅啫。呢個阿嬸就咁乖乖地俾我篤死咗啦。好啦，咦，藥丸發現，藥丸發現，哇，精神支柱啊，救命！拿起武器，拿起你的槍吧。哇，歐巴桑啊，同婆婆講聲，同婆婆打聲招呼先啦。婆婆早晨，哇，歐巴桑有咩爹？我喺嗰個你點樣撩到我啊，歐巴桑？歐巴桑有咩爹？搞掂，一個好好地嘅婆婆就咁死咗啦。我哋為呢位婆婆默哀30秒。有彈藥，因為話俾嗱睇下先。通常呢個情形咧，隻隻都會彈起身嘅，但我唔知係咪啊。係咪睇下先？甩起武器，唔係以防萬一，拎定支輕筋先。我等下就彈起身，去死啊你！嗚 ，nice！睇下佢露背嘅隻骨，其實我覺得佢個背脊似第三宇宙多啲喎，睇下。佢啲脊骨都唔知乜 Q 嘢嚟嘅，水晶啊，水晶嚟嘅應該係第三宇宙啲景象咧，即係嗰啲唔知咩拍片嗰啲啊，唔拍片，好危險喎呢度聽講。點解會有汽油桶喺度嘅？我啲不祥嘅預感啊！突然間，如果佢話砰，喂，點解會唔死㗎？哇！喺我面前爆頭，感覺如何啊？お姉ちゃん、気持ちですか？お姉ちゃん，我讀。通常不祥嘅嘢係會應驗嘅。咦？算啦，冇嘢，當我冇講過嘢。好不祥啊！呢個預感真係，唉，好不祥。長期顯示任務，而呢個任務我都達成咗啦。好啦，我哋嚟講下先。我哋鄰居嘅農場都搞掂，已經深入咗鄰居嘅農場啦。但我哋仲未揾到究竟我哋而家要做啲乜嘢。行咗翻嚟添。鄰居哥啊，鄰居哥，話俾我聽我應該做啲乜嘢？鄰居哥，鄰居哥，話俾我聽下，鄰居哥。算啦，冇用噶啦你，算吧啦你。鄰居哥都幫唔到手啦，連呢個農場嘅將都幫唔到手，我可以做啲乜嘢咧？唞下氣先，睇嚟主角都跑得相當累啦。有路喎呢度係嘛？有路喎，難道我找出新天的路線？哇！嚇死，靚姐，想點啊靚姐？哇，靚姐，做咩喺後面帶個歐巴桑嚟啊靚姐？有咩爹？有咩爹？哇，咁都爬翻起身嘅你唔好爬起身啦，你咁樣會令你更加痛苦噶咋？去死啊你！事實證明我係唔可以嘢嘅。哎，有路喎，掘頭路嚟嘅玩我話，咁你鋪呢條路出嚟把拖咩頂你？好啦，我哋繼續深入鄰居嘅農場啦。係我啱啱行邊度嘅？係咪行呢度？唉，行呢度嘅。我個主角應該半身是血噶啦，又係。我發覺跟親我嘅主角都成日出血噶喎，唔知點解。好啦，彈藥，有藥丸，有藥丸，有藥丸。
形勢不妙，老子先閃。雪櫃已經過咗啦。好啦，咦？點解會有一個同樣嘅鄰居嚟咗呢度嘅？剎那而影，唔係瞬間移動，唔通啊？你係我篤，應該都係死咗嘅，仲要唔會爬起身添，踩多兩腳先。我頂你個肺啊！我頂你個肺啊！我頂你個肺啊！臨死都唔抌翻個農場俾我，我頂你個肺啊！我篤先，我篤有血出嘅。其實我有個疑問，烏蠅死咗好，烏蠅嬲真係會死咗好耐啊？定係死咗冇耐啊？我唔記得咗。總之點解會仲有血出嘅？咪應該凝固咗？唉，算啦，唔好理啦。好啦，我哋嚟深入小麥田大行動啦。我諗仲未小麥啊，雖然吓。三二一，壯膽衝！咦，我巴神又係咩爹？肥尾我添。好啦，我哋啱啱一槍殺咗我哋尊敬嘅歐巴桑，冇其他裝備湧出嚟係咪？哇哇！忽然間做乜嘢？哇！我大佬唔好衝咁快，嗱有時慢慢咁唔好咁後擒住先。你唔係我啲類型嚟噶，講明先啊！我篤，點解死唔去嘅可以？哎，篤錯位嘅。我係奧運鐵鏟選手仲賢興，唔係 MVP 哥。我係奧運鐵鏟選手 MVP。我奧運攞金牌噶，同我鬥鐵鏟攻，去死呢！其實咧，點解你成身都係血嘅？好正啊！佢個樣，佢死得嗰個樣咧，睇下佢，好似咩體操選手咁嘅樣落地咧，即係落完地之後冚到成身血咧。好啦，玩都玩夠啦，係時候衝入小麥田啦！拿起你的武器，衝啊！有10格彈。估唔到一氣直衝嚟呢度，呢個邊度嚟嘅？係咪有物資？我直覺俾聽過有物資啊，有物資啊！哇，I have full life。哇，姐姐唔好亂嚟，唔好入嚟啊！姐姐，呢間房我噶，我冇嗌你哋上嚟噃，我冇嗌你哋上嚟喎。哇，3條友添，想點啊？輪更喎，唔好埋嚟啊！我嗌噶。雖然話我老當益壯啫，但係都唔好咁樣啦，唔好咁樣靠後擒啫，係咪先？唔係你我嗌噶，哇，好恐怖！他媽的佢死啊！尼瑪，這尼瑪的恐怖啊！唉，好啦，成功佔領咗呢座嘅嘢啦。我哋望下個天空，萬里無雲，哇，咁多雲我都萬萬你望，真係對唔住。好啦，條電線有咩用嘅咧？冇，我估應該都冇用噶啦。而家呢啲咁嘅時日啊，係嘛？好啦，繼續深入啦。跑，呢個邊度嚟噶？呢個邊度嚟噶？呢個邊度嚟噶？GG 蕩失路添，咦唔係好似有路啊？跟住藍光跑一定冇錯啦。啊，我到啦！呢度唔通就係傳說中嘅 Neighbors Farm？要 find something to cut the chain，揾啲嘢去剪咗個鎖鏈佢。但係邊度揾先得㗎？唔通又要行一啲片咁恐怖嘅小麥田？哇！講起恐怖，即刻嚟嗰隻嘢，想點？唔好亂嚟有嗌㗎，你手都噴晒血啦，大佬，我乖乖哋落去又唔得啫。係篤你落去。其實我想問咧，你嗰對咩鞋嚟？好似好靚咁嘅樣噃。我睇得出呢位小姐死前應該係俾人食咗好多，已經俾人喺咪度 d 㗎啦。佢嘅手都變骨啦，已經。去死啦，grandmother！喂，grandmother 點解唔去死？我做老人家，畢竟係我錯，對唔住。翻返去，我同你玩塔頂攻防戰啦。傑哥不要！哇！傑哥，你真的是傑哥嗎？傑哥，我他媽的好痛。Weapons over here, bitch！哇哇 bitch！哇！尼馬就死啦，佢死啦，冇排身，頂，好恐怖，唔好埋你啊，終於死啦，
哇！隻喪屍幾頑強啊，嚇死我啊啱啱。奶奶唔好亂嚟啊奶奶，grandmother。哇！唔好換得咁簡單啦，eat shit 啦 grandmother。仲未 eat shit 嘅 grandmother，手都射斷你咯，老當益壯啊婆婆果然係。唔好埋嚟得唔得啊婆婆？我又唔係得罪你，前世不幸我對唔住咯。係篤篤得死你真係好，老人痴呆啊睇嚟你都。